大家好，各位嘉賓、各位講者同埋各位業界嘅領袖。我謹代表香港應用科技研究院，衷心感謝各位今日抽時間出席我哋呢個人工智能與城市規劃為主題嘅研討會。人工智能正在改寫城市建設嘅未來。香港特區政府喺上個月發表咗呢個財政預算案裏邊，再次強調咗要推動創新科技發展，利用 AI 應用入去各行各業，幫助傳統嘅產業轉型同埋升級，釋放新嘅經濟增長能力。呢個好清晰嘅政策方向，為我哋喺科技革新建造業帶嚟千載難逢嘅機會。喺呢個背景下，應科院推出人工智能賦能提升行業能力嘅研討會系列。我哋希望透過呢個活動，幫助業界將 AI 技術喺唔同嘅領域落地同埋應用。作為研討會系列嘅頭炮活動，我哋今日聚焦地產建造業。呢個行業係香港經濟發展嘅重要支柱，亦都係智慧城市願景能唔能夠實現嘅重要環節所在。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嚟自各政府唔同嘅部門、建築商、工程顧問等業界嘅專家，由公營房屋建設、智慧建築、無人機應用到工程流程自動化等多個角度，分享佢哋嘅經驗同埋見解。我相信一定能夠開啟到大家點樣利用到 AI，令我哋能夠做得更好、更快、更安全同埋更環保。而應科院亦都準備就緒，將研發成果由實驗室轉型到市場應用。無論你負責邊一個建築嘅流程，面對緊乜嘢嘅挑戰，應科院都樂意同你哋一齊探索點樣利用 AI 應用喺無限嘅可能上高。嚟緊應科院亦都會同納米及先進材料研發所 LAMI 下個月我哋會完成我哋嘅合併，成為實力更加強勁嘅研發機構，為大家帶嚟更多全面嘅解決方案。大家可以喺會後參觀我哋喺後邊所有擺咗出嚟喺應科院同埋 LAMI， 仲有 ACAM 所嘅技術嘅展示，同我哋嘅科研團隊交流，可以了解更多大家喺唔同範圍嘅應用場景。我哋一齊努力，建設一個更智慧、更宜居、更可持續發展嘅香港。多謝大家。尊敬嘅孫博士同埋咁多位優秀嘅講者。咁今日咧就以下嚟嘅15分鐘左右啦。咁我希望同大家介紹下一啲智慧嘅公營房屋建設嘅範式專業啦，同埋入邊啲思考過程嘅。咁我哋以往用開好多啲 AI 嘅科技咧，以下嚟都會略略提一提嘅。所以個題目咧，我覺得個 AI 咧就存在住你哋公司Astrid 係嘛嚇，所以個簡稱嚟嘅係嘛。咁我哋嘅公營房屋咧就嚟緊都大家都知道個量都龐大嘅，咁所以喺未來嘅時間咧都需要好多嘅科技去配合。咁當然，如果咁大量嘅房屋供應嘅挑戰入邊，一定會有一啲元素我哋要考慮嘅，包括我哋嘅公營房屋有啲咩特性啦咁樣。咁頭先都見到一啲模型啦，我哋其實需要用啲模型去協助咗我哋設計。咁特性包括咗啲咩咧？有以下個幾點嘅，例如我哋有好大量㗎啦，我哋好標準化設計啦，重複性好高啦。咁相呼應咗一啲咧，我哋希望去做到去咩智能化啦，我哋數字化啦，同埋去工業化。以上嘅組合咧，其實都係目的嗰幾樣嘢嘅啫。包括我哋可以即係速度點樣快啲啦，我哋嘅效益高啲啦，可持續性嘅改善啦，以及其他安全同埋一啲品質嘅監控方面可以有所提升。喺 MIC 嘅發展入邊咧，我哋就會應用到以上到嘅一啲特色。希望發展出嚟嘅科技可以達到嘅效益更加大啦。呢幾個蛋糕嘅分佈，我諗大家最近都聽得比較多㗎啦。所以我今日主要係討論一啲應用方面嘅。公營房屋嘅量咁大啦，亦都係標準化啦。其實就喺應用嗰個工業化咧，係特別有效益嘅。不過咧，我哋就要睇睇啦。無論任何一個產業咧，如果佢需要做到現代化或者一個做轉型咧，其實科技嘅驅動係好重要嘅。同樣地咧，我哋亦都以一個應用咧去驅動翻個科技。
所以呢個呢一個係雙螺旋嘅一個組合啦。咁所以我哋先要針對緊我哋個產業嘅應用係啲乜嘢嘢，需求係啲乜嘢嘢再選擇啲科技達到多產業嘅發展咧，可以驅動翻嗰個科技嘅成熟。咁稍後我會講幾個例子啦，希望容易啲去講個思維邏輯。第一咧，大家都知道工地安全係首要㗎啦。咁重複性高嘅公營房屋地盤咧係比較有利於個工業化嘅。咁所以我哋就比較容易咧，從一啲可能大家知道一啲所謂嘅基礎嘅科研啦，去到變成一啲嘅應用嘅科研，再到一啲咧所謂嘅成果轉化落地，達到咧去產業化。咁呢個咧係比較頭先講嘅比較線性嘅，呢個線性邏輯就比較容易將一個研究嘅成果推向一個應用，而從個應用場景咧去促進咗嗰個產業嘅發展。咁我哋就有啲例子咧，就係啲安全嘅由左至右啦。去可以 sense 到附近有嗰啲環境嘅碰撞嘅機會，咁就自動停咗部機。中間嗰個咧就係一啲係高空雜物嘅時候，就係即時去 real time 去安到喺邊度掉落嚟啦。咁喺最右手邊咧就係一啲我哋一啲所謂嘅腳架啦。咁究竟伸得夠唔夠足夠去確保個安全啦？以上咧都係一啲從需求去驅動翻嗰個科技嘅例子。再講深入少少咧，其實需求驅動科技都需要一啲流程、一啲時間表。因為點解咧？我哋科技係居於一個主導性嘅作用嘅，但係我哋一定喺制度上面去強化、去穩定佢，減少咗佢嗰個或者係叫做探索啦嗰個空間嗰個耐性咧，可以縮短啲。所以我哋以前都有一個5年計劃嘅，咁但係當然疫情期間就影響咗我少少進度。咁所以我哋由2020年開始咧，就一啲我哋合約上面提出一啲嘅新嘅要求啦，從而去令到嗰個機械人咧容易啲出現。所以喺疫情之後，2023年開始咧就陸續出現咗啲機械人啦。咁我亦都喺一啲傳媒嗰度咧都推廣過、介紹過。咁去到某一個成熟嘅時候，就係去到舊年。咁我哋從冇到有，從有到優之後咧，就去推介一啲比較優秀嘅機械人出嚟，去到產業知道。跟住咧就推動一啲培訓嘅計劃，因為最後都需要嗰個工人咧去應用啲機械人。CIC 亦都係我哋個好好嘅合作伙伴，除咗創新科技基金之外咧，佢哋亦都協助培訓一啲機械人嘅課程。大家互相合作咧，就可以令到我喺舊年嘅9月咧，再深層次咁樣去講明咧，究竟應用啲機械人係啲咩工序。暫時咧，我就會應用喺一啲油漆、室內油漆嘅工序上邊，都已經係一定用機械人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喺5年計劃嘅結果。咁天秤嘅應用係另一個重要嘅。頭先見到喺後邊咧都有我同 Esri 合作嘅其中一個應用天秤技術喺右手邊嘅。咁除此之外咧，我都有同HACRC 啦去合作。咁點解咧？因為頭先講嘅線性嘅發展咧，就而家隨住科技嘅日趨成熟咧，其實有啲改變。我哋開始咧趨向一個叫所謂結構性嘅演化。咁我哋要審視下究竟我哋用呢啲科技需唔需要其實我哋產業嘅一個融合。而唔係淨係話有科技，我哋去用一啲科技去配合我哋嘅產業。我哋需要係互動，因為喺互動嘅情況底下咧，先至可以1+1大於2啦。咁所以我哋個 MOU 咧就會同2個機構咧過去咧就簽訂咗嘅。咁頭先都聽到阿孫博士介紹就話想寫啲 paper 係咪？係啦，我左邊呢個咧啱啱喺今個月嘅 Hong Kong IE 嘅論文就出咗㗎啦嚇 AI 天秤係啦。咁所以我都希望咧透過教育啦、分享啦，希望將個技術咧普及性推廣出去。雖然我哋有一個專利，但係我哋都開放個專利去俾業界使用嘅。咁跟住落嚟咧，要介紹一啲就係驗收階段啦。頭先都係啲生產過程嘅階段啦。驗收階段我哋最新發展落去就係一啲掃描嘅技術，包括人工智能去 gen 嗰個 report 出嚟。咁呢個喺消防嗰度咧就特別重要啦，因為早一日可以驗消防，就早一日可以交樓俾咗市民。咁喺報告上邊咧，我哋就唔單止快咗啦嚇。喺消防驗收嘅時候，由於佢哋掌握嘅模型啊、報告啊都係比較清晰啦。咁時間上面亦都係縮短咗大概10% 左右嘅。咁呢個陸續落去發展咧，我相信應用就會好大嘅。大家用嘅相機用到好麻木啦，大家都舉起手不斷咁影相啦。但係要知道我哋做嘅建築咧，其實影好多相。咁但係咁多相，大家點樣睇翻啲相？點樣追蹤翻啲相？係嘛？一個 project 方案幾十萬張相嘅喎。你點樣揾翻張相？喺邊度影？幾時影？邊個影？但係如果我將佢整體係有掃描成個模型之後咧，你就算係咩嘢天氣影，喺惠州影，喺上海影，其實個場景你都已經知道晒。一個模型代表咗好多張相。
好啦，跟住落嚟有一啲數據啦。頭先嗰個咧係一個空間數據，咁從空間數據變成一啲實體嘅數據咧，其實需要一啲整合，需要一啲標準化嘅設計嘅。咁HK PrimeMath 係一個自租木項目啦。咁我哋係自主研發。點解自主研發？係因為市場上冇類似嘅產品去符合到我哋獨特嘅需要。咁必須咧係我哋諗啲方法，寫一啲定製嘅合約要求，去配合我哋實際嘅需要。例如我哋設計公營房嘅時候，可能要睇一啲景色啦嚇。而家我已經可以做到究竟判斷成棟樓有幾多海景，我哋會計算到出嚟。咁呢啲就係環境嘅數據啦嚇，附近嘅山勢啊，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嘅進度啊？咁呢啲我哋都全部喺空間數據結合咗啦。呢啲都會係一啲喺地政總署一啲可以具分享嘅數據，就所謂 GIS 數據，再加上我哋去設計公營房嘅一啲 BIM 嘅數據項目。我哋結合咗想產生嘅一啲嘅協同效應出嚟，咁透過呢啲嘅計算咧，我哋唔單止知道啦附近嘅路程啊，去邊度啲居民究竟需要嗰啲可能商場啊、停車場啊，究竟係點之外咧，我哋喺設計施工過程入邊都可以應用到嘅。例如咧，我哋附近有幾個地盤，會唔會一齊用同一條高速公路，令到個高速公路嘅負擔會增加咗咧？又或者我哋同其他部門，例如 CDD 合作去佢做西防先嘅，我哋再起樓嘅時候，我哋中間有啲所謂地盤中嘅地盤啦，咁嗰啲溝通方面點樣可以理順咗咧？尤其是我哋有越嚟越多 MIC 喎，咁 AMC 嘅過程，從我哋喺廠房嘅生產到運輸到去香港安裝，究竟個過程係點咧？咁頭先講到一啲嘅安全方面嘅一啲儀器 IoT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透過呢啲平台咧，比較容易啲咧去掌握到，去知道個數據，以至咧可以改善到個工地嘅安全啦嚇。咁頭先提到一個重點嘅就係一啲掃描，嚟緊嘅掃描咧，我覺得都會係越嚟越多啊。由於掃描儀器嘅價錢跌得好快，咁成熟咗之後咧，就比較容易去用 AI 咧去辨識，包括究竟紮鐵啱唔啱啊 ，cover 啱唔啱啊 ，spacing 啊嚇，呢啲咧我覺得全部都可以透過一啲掃描嘅方法進一步去深化嚇。所以喺 AI 嘅過程，我覺得嚟緊比較大機會用嘅咧，我會係一啲掃描技術。但係如此種種嘅技術點樣發展落去都好咧，我諗都係需要合作嘅協同嘅效應咧，係需要政產學研。咁以往大家都聽過呢句説話，講咗好多次。咁但係對我嚟講，最重要係乜嘢咧？就係要觀察係一個成熟嘅技術。乜嘢叫成熟咧？例如佢嘅可複視性係乜嘢嘢？究竟佢喺工程上面嘅應用個穩定性係有幾大？仲有好重要就係究竟呢個場景嘅可複製性多唔多？因為大家可以想像到，如果一個技術淨係可以用喺一個場景獨特嘅場景，用3、4次，咁研發嘅成本會唔會好貴啊？會好貴，同埋個複製性就好弱。如果可以輻射到一啲具條件去到類似大灣區，以至可能去拼船出到海發展一帶一路嘅，咁嗰啲項目咧，我會係排喺優先嘅。咁透過政產學研咧，我覺得係可以從我哋個需求去 orientate 咗嗰個科技嘅發展。最後呢一個比較重要嘅，頭先講緊一啲跨領域嘅合作，其實在座好多係技術人員啦，亦都知道有好多好專業領域嘅，但大家兩者之間係咪有個 gap 喺度咧？我哋可唔可以透過面前一個啲嘅挑戰，知道首先，然之後諗下點樣去克服佢咧？例如我哋定義一啲問題嘅時候，會唔會精準啲咧？因為喺技術角度定義嘅問題，同喺專業領域定義嘅問題唔一定一樣嘅。從我哋個需求去 orientate 翻嗰個技術嘅話咧，我哋一定要搞清楚究竟乜嘢係一個問題。第二就係普及個技術，我哋明唔明白清楚究竟討論緊嘅係乜嘢技術？例如喺後邊有好多展品，其實背後用緊好多唔同嘅技術。我哋唔清楚嘅話，淨係交出一個問題出嚟，其實係解決唔到個問題嘅。我哋相互之間都需要理解對方嘅問題之餘，都要了解個技術。第三，到最後好重要就係點樣去判斷出到嚟嘅產品或者個結果，究竟個判斷係咪達到大家個目的，好重要。如果唔係嘅話咧，用一個 AI 出 result 好容易嘅啫，但係呢個 AI 個 result 係咪準確咧？你需唔需要負翻一個責任去睇翻呢個 AI 係咪準確？透過一個 AI 準確，你仲可以培訓翻佢，令到 AI 更加成熟。所以層層嘅推演咧，你會諗到係兩個組合嚟嘅。產業係要創新嘅，但係同時咧，科技嘅創新係佢嘅輔助。呢個雙渦輪嘅組合，我哋先可以推動到呢個新質生產力出嚟。缺一都係不可嘅。咁今日好開心見到個應科院入邊有好多人才啦。我相信未來咧好似好快就
又組合咗一個新嘅公司啦嚇。我相信喺未來我哋大家嘅合作機會會越大啦，但係都係掌握住頭先嗰幾樣嘢啦。究竟我哋點樣推動新質生產力？想掌握住嘅重要嘅3樣嘢咧，問題係乜嘢？我哋可唔可以精準到知道究竟嗰個技術嘅限制喺邊度？最後判斷個結果究竟係咪準確嚇？唔該晒。首先我要好多謝應科院 Astrid 阿 Ted 嘅邀請，好開心能夠翻到嚟 Science Park 咧。每次翻到嚟 Science Park 咧就好開心噶啦，好似自己個家咁。嗱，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就頭先 Roman 講得好好啦。咁佢一個政府業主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咁而家咧我就想帶住另一頂帽 ，as a developer、contractor 同埋 manufacturer 嗰個 perspective 去睇而家呢個創科喺我哋建造業係點樣行緊呢？咁今日唔係淨係我講，我希望同大家分享同埋交流 collaboration。Romeo 嗰字好緊要，我哋大家一齊 collaborate 先至會有進步。嗱，呢一頁就 summarize 咗我哋由2018年我哋推動 MIC 第一個工程百勝角嘅 concrete 嘅 MIC 到而家咧係整整嘅7年啦。咁其實咧呢個 data 就深濕我哋要好努力做到個事情，仲可以有好多進步嘅空間嘅。其實過程裏邊咧，我哋已經完成咗46,000個單位，完成咗差唔多7萬個 MIC modules。咁而家做緊咧 current 咧，我做緊51,000個。嗱，過多2-3年度咧，其實我哋就要交付俾房署或者房協，我哋嘅應該話俾交付俾政府咧，我哋要交付12萬個 total 嘅 MIC module， 同埋61,000個單位。嗱，其實講起啲數字好似好驚訝咁，但係咧，我亦都出咗幾份 paper 啦。頭先阿 Ted 講 paper， 我都做咗少少嘅 support 嘅。咁咧就呢啲數據全部係真真正正計出嚟嘅。係點樣計出嚟咧？即係話我亦都 proven 咗一件事，越用得預製組件多，越做得 MIC 多，越用得 technology 多嘅話咧，咁我哋個環保 environmental、social、economics 係越好。咁所以咧呢個 data 出嚟係乜嘢嘢咧？就話時間上邊，如果用咗 MIC 嘅話咧， on average 我哋快咗40%，而工人咧係慳咗60%。我有一個工程慳咗75%工人，再加上個 wastage 嗰個物料啊、廢料啊係少咗45%，同埋個 air pollution 咧都少咗25%。嗱，呢成件事係好好嘅，似乎好好嘅話，咁點做咧？係咪真係咁容易咧？絕對不是。嗱，科技嘅應用就令到我哋可以做到唔單止呢個 deliverable。係一件事點樣監控嗰個 quality control 亦都好重要，所以咧亦都好感謝我成日都講噶，感謝前處長Sylvia 喺建築署 encourage 我哋做一個 blockchain platform 去睇下點樣推動唔係單止預製組件同埋 MIC 嗰個 quality control。嗱，咁由2018年到而家，咁發生咗咩事咧？咁呢個係咩 control 咧？嗱，大家都知我哋政府係好嚴謹嘅，咁所以我哋做工程裏邊咧，我哋實在要喺個過程裏邊唔單止個 2D、3D。整個 design 裏邊做咗之後咧，我哋喺個廠度去做我哋嘅 MIC 或者 precast， 咁我點樣監控咧咁多嘢？所以正正我哋將最重要嘅 details， 例如我哋一定要 check 咗嗰個 rebar 有冇紮錯咗先至可以落石屎，呢個 sequential 嘅。咁即係話呢一個咁重要嘅 data 咧，就 blockchain 咗佢，係 instant 嘅。嗰個 blockchain data 係我哋同整個團隊連埋俾政府要有嘅。related 嘅機構都可以睇到呢個 details。個好處咩？18年之後，我都知道呢件產品嘅邊個做有冇問題。呢個 joint inspection 通常都要20幾人嘅喎，20幾人裏邊有 professional， 都話大家都要認為得啦，可以 OK 啦，我先至可以去 next step， 唔可以跳嘅喎。如果做錯咗要點啊？我成條 production line 我要 stop， 我 fix 咗個 issue， 我先至可以再做。你諗下幾 tough？ 我做錯咗同時幾慘嗱。但係既然我又出咗份 paper 去講呢件事，個好處咩？由嗰陣時到而家咧，我哋整整咧成件事情，我哋已經係完成咗咧。你見到啦，41,000個。而我個 blockchain data 咧已經有92萬個 blockchain data。blockchain data 裏邊我只係得0.1%，我需要再要翻穿少少，有啲嘢做得冇咁好，再做 joint inspection， 再做好咗，我先至由我內地嘅廠嚟我香港。所以點解嚟到我香港地盤嘅時候，要錯嘅嘢已經改咗啦？落到嚟都差唔多係 immaculate， 我先至可以做到我哋嘅 cycle time， 由6日 cycle、5日 cycle、4日 cycle， 我哋都能夠處理到。同埋做一件好重要嘅事，大家做工程知道，甚至乎做企業一件事好緊要係咩咧？我哋要 practice lean construction。你唔 being lean 嘅話咧，你唔將你自己生產力提高咧，係冇競爭力嘅。所以呢件事就正正能夠 monitor 到我哋叫 full life cycle management。無論喺我地盤裏邊要做嘅處理嘅事情，下游做廠整個 supply chain， 我哋都一目了然去睇到。
再加上由我頭先 mention 咧個 quality control 之後咧，我哋點樣做呢個 quality control 啊？亦都好感謝房署，係佢哋發明先嘅，將個 RFID chip 放咗落個預製組件度，喺我哋 case 放咗喺個 MIC module 度，嗰個 chip 咧就係呢個盒仔嘅身份證，所有 procedure 都係咁樣 check 嘅，同埋成件事喺個廠出現咗之後咧，跟住嚟到地盤一樣係啦，去到 actual 個 installation 個位置度咧，亦都係 check， 整個檢視咧，其實所有 data 係大家可以 share。你諗下，成件事情裏邊92萬個 data。我只係要改嘅0.1喎，所以我都覺得幾 proud of 我哋個團隊。再加上我哋要喺香港做政府工程嘅話，我哋 DWSS 啊、4S 啊，整個成件事，甚至乎將我哋 data form 埋 what we call city information modelling 喺個 smart city 嘅領域底下都可以一目了然。我哋短片可以俾大家睇下。嗱，你而家見到嗰啲就 blockchain data。咁我哋成個 system 咧，我哋可以用 mobile 啦，去 scan 嗰個 chip 就可以知道就係嗰個位置啦。embed 咗你係唔知喺邊度喎。隱形咗嘅喎，但其實咧，你出到裏邊嘅 data 啦。咁當然做廠係講 throughput 嘅，喺個 throughput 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嘢我哋要 check，但係最重要嗰啲通常係5至到15個 checkpoints， 我哋先至用 blockchain。如果唔係負荷唔到，負荷唔到意思即係咩？唔係我 technology 唔得，而係個時間性。咁你見到啦，呢個咧就正正係頭先個房署嘅 dashboard 啦，呢個係房協嘅 dashboard。所有 client 要我哋做嘅嘢，全部係 just in time， 全部 real time。所有 data 我哋大家都同我哋嘅業主去 share。嗱，呢個我哋用 AI 睇下我啲工人喺指定位置裏邊嗰個安全帽係咪真係適合佢嘅 data， 係準去 allow 喺佢個指定空間做嘢，我就入唔到去啦，因為我冇嗰個認證，同埋將成件事咧好 dynamic 咁去 share， 其實好 transparent 嘅。我哋做 construction。嗱，呢個就我廠，咁亦都好感謝我哋啲領導、我啲局長嚟處長嚟指導我哋。咁其實我個廠咧，我哋第一個集團係1997年我哋回歸俾祖國嘅時候，我哋喺深圳開咗第一間廠。咁但係嗰間廠咧 I'm afraid 已經變成一個地產項目190億啦。咁我仲有啲幾好嘅單位咧，你大家可以睇下都得嘅。咁subsequently咧，我哋2009年咧就已經惠州 out 咗笪地。幾大嘅22萬個 meter square，imagine 好似25個足球場咁大嘅地方，有地底啦 ，first floor、second floor 都做我哋嘅預製組件，做我哋嘅 MIC 生產。嗱，當你做 MIC 生產嘅時候咧，你嘅 gantry 咧要加強，因為比較重。我哋個 module 咧最重嗰個係30噸，我哋唔可以超過33噸，但一般嚟講係20零噸、10零噸咧都唔簡單嘅。咁所以點樣正正咧嗰個 safety 好重要。嗱，再加上因為正正係咁咧，做 MIC 又有另一個 drawback 嘅，都唔好話 drawback 嘅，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啦，就係嗰個位置。一個 module 同一個預製組件唔一樣，所以你好多位置要做埋個 fit house 喺裏邊，譬如整個洗手間啊、浴室啊、坐廁全部做晒嘅話咧，咁所以個週期咧通常要10幾天嘅。咁正正係咁咧，變咗我哋個廠個 turnover 就好犀利啦。咁所以喺我哋惠州廠，我租咗3笪地去做呢個 turnover 咧，都唔夠用喎。咁所以上年咧，我哋喺東莞開咗另一間廠，亦都係做我哋房署嘅 MIC 工程。嗱，再講下做廠咧，有好多嘢 support， 唔單止要行 BIM 做到成件事要精準，但最重要就係你做廠個設備要能夠滿足到我哋希望喺個 quality control 上邊咧一剔過做到。咁但係人嚟噶嘛，人就會做錯嘢。咁我哋點做咧？譬如呢個係咩咧？呢個係我自家製嘅一個 robotic machine， 係做 welding。而我哋寫咗 API 直接插落去嘅時候咧，當我哋去做人唔係做唔到 welding， 好靚，但好似燒得好飽滿，但當你做 testing 嘅時咧，有陣時會 fail 啊。點解？因為裏邊唔夠飽滿。但係 robotic 唔同，用 robot 去燒我哋個接盤嘅時候咧，係 perfect， 係 immaculate。咁即係話唔使喺我其中嗰個生產裏邊咧，其中一個 hurdle 我需要能夠要 delay。呢個係個 latency 嘅問題，同埋 quality control。再加上咧，嗱呢條係我哋自家研發，用咗3年時間。咁呢個係做咩咧？就係我哋做housing工程，尤其是 doesn't matter housing 定 household， 其實裏邊咧我哋做好多窗嘅，咁嗰啲窗裏邊咧其實係好繁苛嘅事情嚟，咁都好 standardize， 所以我哋用咗自家嘅研發咧，就做咗呢條 production line， 13分鐘我 set 咗之後咧 ，less than 1分鐘，其實53秒咧，我就出一個窗出嚟，咁先至令到我哋嘅生產係唔會 delay。嗱，再加上 MIC 我哋自己亦都我哋嘅研發啦，除咗用我哋其他業主嘅 design 之外咧，我哋自己有我哋嘅 patented technology。啲人談，喂，你做 MIC 嘅時候會唔會個 double wall 啊？會少咗啲 GFA 喎，好貴喎，香港 GFA 解決咗。再加上我哋中意做快，你都慳咗75% 工人啦，快咗40% 啦，仲有冇得進步咧？有，所以我哋最新嘅研發咧就係話唔單止整個一個 flat 係做晒全 MIC 之外咧，我哋個走廊都 MIC 埋。另外咧，我仲自家研發咗啦，好似呢啲 machine 咁樣做乜嘢？令到我哋紮鐵呢個工序可以做得更加精準，變成一個 proprietary product。我落到嚟喺地盤嘅時候咧，我只係 slot in 幾條 rebar 已經搞掂，成個 tray 我都唔需要做咁多，令到我哋唔係話 eliminate 啲工人好多嘢做，我哋唔夠工人啊，所以希望做到嗰個 quality 係 immaculate。
一流水準。之後我哋亦都好多謝啊，亦都好多謝 Astrid support 我哋嘅，我哋做無人駕駛車我哋第4代啦，咁我哋都好感恩地中咗全香港第一單 Mobility as a Service 嘅無人駕駛車，咁咧我哋就做咗喺 Science Park 有20分鐘一個 loop， 咁我做咗個 apps 啦，又做咗俾喺 Science Park 嘅園區嘅同事可以坐，而個過程裏邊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發展啦、研發啦 ，in a sense 無論係個 IoT 嘅研發啦、V2V、V2X、5G 全部我哋都處理晒、tackle 晒，係咪一次就做晒咧？唔係，係個過程嚟。由 Ultra Wideband 轉咗去另一個唔同嘅 sensor， 係咪有好處啊？唔單止錢我哋要計，嗰個 application 好似 Romeo 咁講啦，成件事係咪可以落到地咧？我哋就係個時間就要嚟思考，同埋繼續去 improve 我自己，係一個 process 嚟嘅。嗱，另外咧，除咗做無人駕駛車之外咧，其實你要 leverage 一間公司能夠賺到錢唔簡單，所以我哋希望將我哋嘅 technology， 無論喺 sensing、sensors、IoT、MBIoT， 我哋 robotic 同埋建造業裏邊，我哋需要有嘅嘢裏邊咧，更加落地去深化。咁我哋有個叫 Holy Moly 嘅 robotic range， 有3個，一個咧就係 internal， 一個 external， 同埋一個 heavy duty， 都係針對我哋建造業去做。例如我哋唔單止喺個廠，我哋做 robotic 嘅 welding， 喺地盤我都會做啊。如果地盤 set up 咗個 machine 去做我哋個 robotic welding 嘅話咧，你見到個生產力係多咗437%，同埋個 quality 一剔過係唔會 fail 嘅。咁另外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robot 啦，我哋可以有長頸鹿啦，可以去我哋啲政府嘅 plant room 裏邊咧，去做真係做好多唔同嘅 checking 嘅時候，唔需要人手，我又可以 remote control， 我又可以 autonomous， 亦都可以人本身去處理，整件事係 make it more effective。同埋咧，我哋有好多嘢係特別咧，係針對性我哋地盤去做啊。嗱，呢個叫做 Rangers。Rangers 係乜嘢嘢咧？我哋政府 Bureau 推出 4S。Housing 又推出 4S，House 大家都要做 4S， 我好多唔同 client， 我點樣針對個 4S 咧？嗱，其中一個 requirement 就話，當我哋調 MIC 嘅時候咧，我哋個 rack 最初我放2個 IoT sensor， 發覺唔夠好，後來我放咗4個，咁個4個 IoT sensor 就同我 Ranger 1有個 relationship， 去到3米嗰度咧就已經會響個聲，令到咩？我啲工人就唔準行入個地方，係一個 preventive measures， 即是話唔會有甩漏。第二 Ranger 2係做咩？仲有一條法例就係話。regulation， 我哋要將嗰個天秤嗰個蝦頭同我哋之間嗰個 radius 咧係要7米，咁個7米好厲害，所以我哋又 develop 咗另外一個 Ranger 2，就針對呢個7米之間咧，既然又係唔好俾我啲工人行入嗰個指定嘅地區。第3咧就 Ranger Light，Ranger Light 係乜嘢咧？就係因為有啲地方咧係比較長時間，亦都可以駁埋個電，令到我哋整個樓面啊，其他唔同嘅地方 more permanent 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用咗 Ranger Light 去處理我哋要處理嘅事情，而裏邊嘅做嘅無論係 AI 啊。點樣去 measure 嘅測量嘅嘢，我哋都可以做到。咁你亦既然一樣，如果同 Astrid 嘅合作啦，有好多 data 大家可以 share。另外呢個最新，其實我哋行咗一段時間，就將我哋好多時啲工人咧會剪我哋啲棚。剪個棚點解會咁？因為佢工序剪咗個棚嘅話咧，令佢安裝啲 curtain wall 啊嗰啲嘢好快，有個時維修保養好多。所以我哋好多年之前咧已經安裝咗啲 special sensor 喺我哋嘅棚網度，令到如果啲工人剪嘅話咧，我哋即刻喺個 app 上已經知道唔可以俾佢剪，同埋喺我哋 database 知道，咦邊個咁樣去剪，咁變咗我前線嘅同事咧即刻可以處理呢件事。嗱，呢個做咗咯喎。咁最近另一件事係咩？時間關係，我跳得比較快啲啊。下一個我哋最新嘅研發咧。就因為我哋係有個火警嘅問題，嗱呢個火警問題，我哋點樣去 tackle 呢件事咧？嗱，除咗我哋要 support 政府，我哋點樣個 match 啲點樣 check 之外咧，唔準俾你剪我棚網之外咧，我放咗一個 sensor 係 test 咗嗰個溫度去幾多。如果溫度去到60度嘅話咧，自然我個霧化 sprinkler 咧就會自己着，令到成個棚網咧就已經濕潤，令到佢燒唔到。呢個第一。第二就有啲工序嘅時候，我哋需要油嘅。咁油嘅時候，有時啲 false alarm 咧，我哋都可以俾人為去 override 呢個 system。即是話，如果真係有不幸地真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咧，咁我啲同事都睇下究竟呢個真定假，佢哋可以做翻個 judgment，令到件事唔一定要行呢件事。嗱，成件事情咧，亦都喺我 housing 嘅地盤做咗。咁有啲 CAD 好欣賞。咁嚟緊，我希望大市喺其他唔同嘅工程裏邊咧，都用呢個 system。而呢個 system 除咗個 app 睇到之外咧，亦都去埋我哋整個平台，大家可以一目了然睇到成件事情。最緊要希望我哋唔好再有呢啲意外。再講 as a developer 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酒店啱啱上年8月中咧就再 reopening。我酒店係全世界最環保嘅酒店，因為我慳到67%電，硬件同軟件做埋嚟，加埋 AI。我用咗 AI 之後，再 further enhance 咗7.91。最初同 EMSE 嗰個比例去比咧，慳咗58.5%電。嗱，呢個唔單止係慳電，同埋我係慳到錢。我俾緊嘅電費係220萬，同以前俾530萬係兩碼子嘅事。再加上最緊要咩？我7年嘅 data， 我慳到
3個 million 嘅 kg carbon emission reduction， 咁呢個正就喺個環保上面咧，我哋真係出一分力。嗱，當我真係再做一個 renovation 一個新 brand 嘅時候，我點做咧？我有17個打卡位，你見到呢個佛沙啦，係我哋叫做 movement 佛沙，係我第一個打卡位。我 set 咗個 program 喺我個佛沙裏邊咧，因為我個 building 係 renovation， 我都要睇個錢有成正比㗎。上面好嗰啲 cut 冇問題，我唔鬥佢。下邊我要做得更加靚，因為呢個新嘅 lifestyle 型格嘅 branding。我除咗係 DFMA 做咗之外咧，我裏邊有個 numbering system 同我邊有個組合 ，every single piece of 我個佛沙，如果有啲 LED 係壞咗嘅話咧，我知道 exactly 喺邊度壞，跟住我 order 咗，我先再去換，令到我 renovation time 我個 maintenance 時間越少。再加上個 program 每晚咧6點鐘至11點鐘就會着。點解？我希望令到我哋成件事可以 support 到我哋上環能夠更加好啦。嗱，咁我哋 set 咗個 command key 喺我酒店裏邊，咁裏邊有好多唔同嘅 technology 落去，但係我哋最主要嗰個精神點解做個 command theatre 出嚟咧？因為正如果喺個 smart city 嘅世界裏邊咧，我哋需要睇到 visualization data 係最重要嘅事情，所以我哋成個 smart city 自己香港同其他國家比，其他 city 比係點樣樣啦？跟住我哋 smart construction 呢個咧 smart mobility 啦，我哋將香港嘅無論係water taxi， 我哋嘅 Star Ferry 裏邊嘅 API 接駁咗落去，裏邊你見到嗰啲其實 real time 我哋嘅 ferry 係點樣喺個 command theatre 度行緊 ，subsequently。好多 data， 我哋 smart construction 啦，喺我哋嘅 building 裏邊同周遭嘅喺個city information modeling 嘅底下，我哋嘅日照啊，我哋應該點樣做個 enhancement 一目了然。最重要咧就係、今次咧，我哋能夠做到一個好大嘅突破 ，digital twins 大家聽咗好多。喺我呢個盤裏邊咧，我能夠成功地做咗 autonomous twins。我點做咧？我將個 water tank， 其實我哋做一個 building as a developer 好重要嘅就係退伍軍人證。退伍軍人證嘅責任就在於我哋。咁我點樣 make sure 我有274間房，我啲住客個個啲水係安全係好咧？嗱 ，EMSC 嗰個 regulation Madam 喺度啦，我唔敢係真係亂咁講嘢。咁佢哋 set 咗個，譬如我哋講個水嘅 connectivity 咧，其實咧係唔一定要低過1500嘅。但我做完個 research paper 之後，我發覺咧1200係更加好。咁所以我將我個 sensor 同個 B model 結合咗，同個 actual plan 個 water 裏邊，如果一跌到去1200嘅話咧，成件事 automatically 就會放我啲 chemical dosage 落去 ，make sure 我啲水永遠係咁乾淨，即使唔會有任何問題，包括埋我哋個 ROP 一樣啦。EMSC 係 set 咗250，我哋咧每次 make sure 到成件事咧係一定唔會少過250。咁所以 in a sense 做到咧係即係非常之唔會有甩漏。嗱，既然 similar 我哋由無人駕駛車一路進展到低空經濟，我哋點樣做低空經濟咧？嗱，你見到下邊呢度咧，就正如果你喺我上環 Java Street 我酒店嘅 rooftop 度，如果寄一份文件去我深圳嘅 office 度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咧我係需要19.3分鐘。嗱，咁事好簡單喎，可以做到喎，係嘛？政府批 TD 批咪得咯，但其實唔係民航處。如果你睇到紅色嗰度咧，你發覺嗰啲 spatial 啊，其實係唔準飛嘅。咁所以呢個 spatial 唔準飛嘅嘢好緊要啦。咁如果我哋真係好多間公司一齊飛嘅話，點算咧？所以由一個 government perspective， 由一個 developer 嘅 perspective， 由一個真係 participant 嘅 perspective， 我哋都 make sure 嗰啲飛機仔全部能夠唔好撞。嗱，咁所以呢個 spatial data 空間嘅數據緊要就係咁解。空間裏邊啲點樣 tackle 咧，全部喺個 digitalization command theatre 就係咁樣用。最後咧，我知道時間，我都要，因為我今日嚟 Ashley 咧受阿 Ted 嘅邀請咧，我不得不提阿 Ricky 又喺度，咁我同 Ashley 咧好開心。上年9月1號咧就多謝Ashley 嘅邀請啦，咁政府批咗我哋9月1號咧就有正式嘅 funding咧，我哋將會做咩？係一個 carbon credit trading platform。點解呢個緊要咧？因為我哋要幫助我哋香港嘅 stock exchange 去 trade carbon credit， 唔係就咁 trade 咁簡單嘅喎。點樣唔可以有 greenwashing 啊？係點樣計嗰條數？係好複雜嘅事情。唔單止做到咁，我哋希望能夠 certify， 能夠有個認證 ，make sure 我哋做到嘅事情係可以世界性。呢個都係我今日同大家嘅分享。多謝大家。大家好。咁多謝大會今日邀請我嚟做個分享啦。咁其實我今日就主要想講我嚟自工程顧問公司啦。咁其實喺工程顧問入邊咧，我哋掌握住兩個好大嘅關卡喺度嘅。一來我哋要證明我哋嘅設計其實係符合安全標準啦。第二個關卡其實係我哋有一個成本效益嘅考慮喺度。咁而喺過往咧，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瓶頸，令到我哋做唔到擺入更多嘅資源去做一個更好嘅設計啦。咁呢度你會見到其實一路以嚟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阻礙啦，包括係喺啲唔同嘅 software 入邊，我哋要不停地喺度 copy and paste 啲資料啊，或者有啲 information gap 喺度，有好多唔同嘅 versioning 啦。咁我哋近期做咗一個內部嘅調查咧，
我哋嘅工程師其實都同我哋講翻，有好多時候其實做緊一啲低價值嘅工作，令到我哋冇辦法去投入我哋嘅資源去做一啲更好嘅 design， 去優化我哋嘅設計啦。咁所以其實喺呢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 identify 到有需要要有一啲比較好嘅工具去幫我哋做我哋日常嘅工作。咁今日其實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作為工程顧問可以點樣用 AI 或者用一啲其他方法去令到我哋日常嘅工作做得好啲，可以優化我哋嘅設計啦，可以守住我哋嘅工程嘅安全標準啦，同埋做到一個成本效益嘅控制。咁首先我想講一樣robotic automation 啦。咁 robotic 同頭先阿黃博士講嗰個就唔同嘅。我哋今次唔係講緊一啲真係嘅機械人，而係講緊一啲 software 去幫我哋不停地做一啲重複性嘅工作，包括係頭先講，喂，好多時要將啲嘢由一個軟件搬去另外一個軟件啊，要撳好多掣啊，要去打好多字啊。其實呢啲種種咧，不斷地做嘅時候就會出錯。尤其是我不停地叫個同事去重複10次、20次，總有一次會出錯嘅。咁我哋其實可以透過一個叫 robotic process automation 咧，做一啲 program 嘅形式，令到呢啲重複性嘅工作咧交俾電腦去做。一啲基本嘅知識啦，就係其實喺 robotic automation 入邊咧，佢每一樣嘢其實係 structure 咗，係一個 rule base 嘅。即是話我可以規範佢究竟係點樣去做。你每一次其實我俾個 X 嘅 input 佢就會俾翻個 Y 我，因為其實呢啲嘢全部都已經係規範咗，所以我每一次其實都可以去睇翻究竟佢邊一個步驟出錯啦，究竟我俾緊啲咩 input 佢。佢同 AI 唔同 ，AI 咧其實咧就會有自己嘅思考啦，或者佢嘗試去思考啦。咁 AI 就可以處理一啲冇結構性嘅 documents 嘅。咁而喺個 robotics 入邊咧，其實我哋好講求一樣嘢，就係一個標準化同埋結構化。咁佢嘅好處其實咧，可以令到我哋成個 process 快咗，亦都少咗人類處理嘅部分。咁但係佢嘅唔好處其實就係我需要去一體化，去整合咗我成個工作流程，去做咗一個標準化流程，先可以用一個 robotic 嘅方式去處理呢個問題。喺工程上邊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範疇都可以用 robotic 呢個 concept 去幫我哋做到一啲唔同類型嘅工作啦。包括就係頭先講，喂，好多軟件要由一個軟件搬啲 output 去另外一個軟件作為一個 input 啦。包括係處理一啲重複性係不斷地翻嚟嘅 data 啦。我哋可能要由一個software 出啲 report 去 compile 啲 report 啦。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咧，其實都可以用一個 robotic 嘅概念去處理嘅。咁而我哋期望就係有40% 嘅時間可以慳翻出嚟，可以令到我哋嘅工程師去專注做翻自己嘅本業，就係點樣去優化我哋嘅設計啦。咁呢度落嚟咧，我就講一個泥釘嘅設計，我哋點樣用一個 robotic 嘅方法去處理啦。咁其實傳統泥釘我哋會不斷地喺度做一個 slope W 嘅 analysis 啦。咁佢計咗個 factor of safety 就係我哋個安全嘅要求啦。咁如果佢低過我哋嘅要求，咁我哋就要再去 adjust 個 model， 然後我哋又要擺落去唔同嘅 Excel 啊，各類型唔同嘅 analysis model 入邊去。不斷地喺度將啲 data 由一個 software 搬去另一個 software， 然後不停地喺度重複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合埋眼啦，我哋用一個比較 conservative 啲嘅 design， 個安全係數高過我哋 target 好多喎，咁又會導致咧其實做唔到我哋頭先所講去控制個成本效益。咁當兩樣嘢擺喺同一個天秤入邊稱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會嘥咗好多時間去不停地做。如果我哋係講緊話做一次嘅 loop 係10分鐘嘅話，其實我做20次咧，我個工程師已經唔見咗半日一日㗎啦。咁而喺不停地喺呢啲 model 入邊咧，喺度 copy and paste 啲 data 嘅時候，其實好容易出錯㗎。咁傳統就係咁做啦。我哋用 robotic 咧，其實我哋就設計咗一個程式，就好似頭先黃博士咁，我哋用一個機械化嘅程式去處理啦。咁我哋會喺個右上角嗰度咧，其實我哋就會入咗個工程安全係數嘅要求啦。咁然後我哋都會揀咗一啲預先設定嘅選項喺度嘅。咁呢啲其實就係我哋工程師嘅智慧啦。我哋揀咗呢度，你會見到我揀咗7個選項啦。陣間我就會話俾你知其實有咩用啦。咁然後當我揀完之後咧，我就擺落去，然後嗰個
program 咧就不停地幫我做。你見到呢個其實每一行咧都係佢幫我做咗一次 analysis， 佢就幫我喺個 software 入邊 update 嗰啲 information 啦，跟住之後又再温一次啦，又再擺落個 Excel 度做一次啦，不停地做。咁啊呢度見到你會做咗30幾個啦，咁但係其實當我哋可以做到30幾個嘅時候，機械人唔識攰嘅，佢可以都幫我哋做到80幾萬個。我哋透過呢個方式咧做咗80幾萬個，其實我哋頭先講話有7個選項啊嘛，咁我哋而家七排嚟都係7個選項，加埋，其實我哋有80幾萬個選項啦。咁以前如果我叫個工程師做80幾萬個選項咧，係冇可能做到嘅事嚟嘅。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呢樣嘢啦。咁而喺我哋而家呢個程式設計入邊咧，你會見到頭先我講工程係數重要嘅，你會見到第3行其實就係工程係數啦。成本效益係重要嘅，佢幫我預先計咗個material cost 出嚟，咁所以我係可以即刻睇到晒呢80幾萬個選項入邊，每一個工程係數係幾多，安全係數係幾多，同埋個成本效益係幾多。咁但係喂，80幾萬個你叫我喺入邊揀我都揀唔到喎，其實係咪？咁我哋其實咧亦都用咗另外一個方法去處理，我哋就會用一個我哋叫做safety 機啦，同埋 economic 機，去將嗰啲 safety 唔夠嘅篩走。80幾萬個唔會80幾萬個都可以達到我哋想要嘅要求噶嘛。同埋我哋頭先講咧，我哋想個安全係數係喺1.4至1.45之間，咁所以咧佢大過1.45嘅其實都唔會係我哋考慮嘅範圍噶啦。點解啊？因為我哋有啲更好嘅選項啊嘛，我哋有啲細過1.45嘅選項啊嘛。咁其實我哋就係咁樣去平衡安全係數同埋個成本啦。咁如果係以前舊時嘅傳統方法咧，我叫你用人手做咧，其實我哋可能會憑經驗去估，以前嗰啲斜坡都係個泥釘都係咁長噶啦，咁我哋新嘅斜坡都係大概咁長嘅。你係靠一個經驗去做，但係而家我哋用一個 robotic 嘅方法咧，其實我可以做晒所有唔同嘅選項出嚟俾我去揀。咁而喺呢紮選項入邊，我哋可能仲會有其他因素影響嘅喎。點解我唔叫個 computer 直接話俾我聽最好嗰個係咩咧？有時喺後邊我哋會有場地嘅影響啦，後邊可能有地界嘅影響啦，各類型唔同嘅影響之下咧，令到最平嗰個選項未必係我哋可以可行嘅選項。咁呢啲就係工程師介入去點樣去揀適當嘅選項啦。咁所以其實喺 robotic 嘅世界咧，佢幫到我哋做到好多唔同類型嘅嘢，係令到以前我哋冇可能做到嘅80幾萬個選項，可以一次過俾我哋去揀適當嘅選項。咁頭先講咗成個背後嘅概念啦，其實佢可以帶到好多唔同嘅 benefit 俾我哋，包括係我哋工程成個計算嘅時間快咗啦，我可以做到一個物料上嘅 optimization 啦，所有嘢其實全部經機械人做，一定係唔會出錯啦，起碼個步驟上係一定唔會出錯，唔會好似以前工程師咁，喂，突然之間隔離個同事同你講兩句，有客人打嚟同你講兩句，擺低咗就唔記得自己 copy 到邊啦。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出錯機會嘅，其實我哋如果用人手做，但係如果用機械人做咧，我哋就可以快好多啦，亦都可以100% 可以 comply 到需要嘅 standard 啦，因為其實全部嘢已經係一體化，我哋做咗標準化流程。咁亦都係 transparent， 全部人可以睇到究竟個機械人計咗啲咩出嚟，去俾你揀其中適當嘅選項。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哋最新做嘅泥釘設計嘅一個 automation tools 啦。咁亦都我哋其實下一部分會講下 AI 咯。AI 其實又唔係啲好新嘅嘢嚟嘅，以前我哋其實成日用啲 AI 咧嚟到去做一啲prediction 啦。咁其實我哋個數據庫夠大嘅話，而我哋覺得嗰啲選項係相關聯嘅，咁其實我哋可以擺入去做一啲 prediction。咁係以前點樣用嘅 AI 啦？呢度展示緊其實就係我哋相信落雨嘅雨量同埋地下水位嘅變化係有一個關聯性喺度嘅。咁我哋就將嗰啲 data 擺入去，試下 train 個 model， 睇下佢究竟係咪真係有個關聯性啦。咁我哋呢度就嘗試去預測7日嘅水位變化啦。上年年頭開始咧，其實就 LLM 大爆發啦。咁啊，每2-3個禮拜其實都會有啲新嘅 model 啊，有啲新嘅功能。哇！大家追個新聞追到好辛苦，咁啊不斷地啲嘢越出越多，同埋越出越快啦。咁
咁喺 LLM 嘅出現之下咧，其實我哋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 functions 出現咗，包括就係我哋點樣去做唔同嘅嘢啦。除咗同佢溝通，去等佢做一個 assistant 啦，佢可以幫你做一啲資料嘅 extractions 啦，可以幫你分析啲文字，可以去幫你睇圖，可以 generate 一啲新嘅檔案，可以去做一啲 programming 嘅 task 啦。佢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functions 出現咗喺呢個 LLM 嘅科技大爆發之下。咁我哋亦都去嘗試用一個 AI 睇下點樣可以幫到工程手。咁我哋其實咧頭先講第一樣嘢就係、喂有個chat robot 喺度，你可以同佢溝通喎。咁我哋嘗試駁去唔同嘅 database 去等佢可以好快咁幫我哋揾一啲資料出嚟，幫助我哋平日嘅工作啦。比如話我哋做斜波嘅時候，佢就會可以幫我哋去話到俾我哋聽某一隻斜波嘅資料，然後我哋可以繼續去同佢溝通，去再 dig in，等佢可以幫我哋去做一啲 summaries 啦。咁如果係以前嘅話，其實我叫啲同事去幫手做咧，可能我都仲要等一段時間啦，咁又要開機又要成。咁而家有個 AI 喺度咧，喂，好快佢就可以答到我一啲資料上嘅嘢啦。咁亦都其實可以擺一啲唔同類型嘅資料俾佢咧。比如話我而家呢度問佢，喂，佢呢個斜波符唔符合某一啲要求，可唔可以用某一啲 design 嘅 method 啊？咁佢都會可以因應住我哋俾佢嘅資料，話到俾我哋聽。其實啲資料上顯示咧，佢係可以做嘅，或者唔可以做嘅。咁係可以俾一啲初步嘅估算我哋，咁我哋可以好快咁樣去再分析究竟係咪一個正確嘅答案啦。咁亦都有一個 concept 咧，就係個 prompt engineering 啦。其實頭先講話有好多唔同嘅分析啊，或者唔同嘅 functions 可以幫到我哋。而喺我哋唔同嘅 functions 入邊咧，我哋工程師咧就好 specific 嘅。我哋要做嘅嘢咧係好想佢用某一個形式嚟到去做，亦都可以出到某一個答案嘅形式俾我哋。咁呢件事其實係幫緊我哋做 RPA 嘅時候咧，佢可以俾翻一個好有 structure 嘅 information 我，咁我就可以 pass 落去 RPA 去再做佢其他類型嘅嘢。咁我哋亦都喺 in-house 我哋嘗試咗去做一啲 data extraction 嘅嘢啦。咁呢度你會見到我哋成日咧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data extraction 要做。咁我哋其實就靠個 AI 去幫我哋做啦，咁啊去 extract 一啲相關嘅 data 出嚟。咁 extract 完之後，其實我唔可以直接信晒 AI 啲嘢嘅喎，我哋都要做一個cost verification 啦，我哋叫做。咁佢其實我哋亦都可以，但係我哋透過叫個 AI 話俾我，用一個某一個特定嘅 structure 嘅形式去 output 翻啲嘢，去俾我好快咁樣去對佢啲嘢究竟啱唔啱。比如話咧，你見到咧，其實我哋呢度有個實驗室嘅測試喺度啦。咁我哋就叫個 AI 去 extract 啲嘢出嚟，然後將我 pop 翻落張圖度。咁跟住 highlight 翻佢究竟 extract 咗邊一個 value 出嚟，然後我哋咧就直接可以對翻個 report 入邊嗰張圖係咪一樣，或者有冇啲分別喺度。咁呢個動作其實如果以前我叫工程師幫我做咧，其實係好嘥時間，同埋成日都會出錯嘅。咁亦都牽涉好多，成本 report 咧講緊800幾900頁嘅，咁我不停地要喺度抄某一張圖出嚟。咁而家其實我成本 report 掉落去個 AI 度，叫佢幫我揾翻相對應嘅地方出嚟去 extract 啲資料，咁就快咗好多啦。咁亦都可以用呢個image recognition 嘅方式啦，抌啲飛機相落去，然後問佢一啲唔同類型嘅嘢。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暫時喺度研究緊，可以做到咩地步啦？因為其實飛機相喺政府有好多開源嘅飛機相喺度啦，咁但係有啲太高，飛得太高，未必可以好準確啦，亦都有唔同類型嘅限制喺度。咁所以我哋亦都喺度研究緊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啲啦。咁但係基本其實好多唔同類型嘅相都可以睇得到噶啦。咁再嚟就係頭先講話我哋個設計一定要符合到個安全標準啊嘛。咁我哋點樣可以去用個 AI 做得好啲咧？其實我哋而家用個 AI 咧，可以擺一張 predefined 嘅 checklist 落去，然後亦都有啲 checking task 喺度。咁我哋就掉落去個 AI 度，然後咧佢就幫我哋睇嗰本 report， 話俾我哋聽，有冇 grammar 嘅問題啊？有冇 inconsistence 嘅問題啊？係咪符合緊而家最新嘅指引去做啊個設計？咁佢就話翻俾你聽。
你見到呢度，佢話俾你聽，有一啲符合，有一啲唔符合，有啲冇呢方面嘅資料喎。咁其實佢就可以好快咁樣作為一個 safety gate 去幫我哋守第一關，去篩走一啲容易見到嘅錯誤先。咁講咗咁耐咧，其實咧講咗 robotic 啊 AI 啦，其實佢兩者之間咧好似嘅嗰條界線唔係真係話分得咁清楚。不過 robotic 咧其實佢就需要一啲結構性嘅資料去做，但係佢咧就可以俾到一個每一次你俾同一個 input 佢，佢就俾同一個答案你。而 AI 咧佢就嘗試去學人類嘅思維模式，咁佢就會有個 probabilistic 嘅問題喺度啦。咁但係佢就可以幫你做一啲 unstructured 嘅嘢。咁今日嘅主題其實係講緊兩樣嘢點樣可以協作啊嘛。咁其實咧呢度咧，我就有一個基本嘅框架俾大家去思考下啦。咁其實個 AI 可以幫我哋做一啲 unstructured 嘅嘢，亦都可以同我哋去思考下有啲咩好啲嘅做法。咁然後個 RPA 就係機械人嚟，佢可以不停地重複呢一樣嘢。咁但係人係好重要喺呢一個環節入邊。其實個人咧，佢就係去負責去 approve 呢件事，因為個 accountability 始終都喺個人度。AI 佢可能會有 hallucination 啦，佢可能會睇漏嘢、睇錯嘢、唔記得啲嘢。RPA 佢一定要跟足佢個規矩去做。兩樣嘢加埋之後，其實要錯嘅嘢可以錯得更加嚴重嘅，因為個 RPA 可以不斷地可以重複嗰個錯誤，令到呢件事倍化。咁所以咧，人嘅interference 其實好重要啊，包括就係個 decision 係人去 make 個 judgment 啦，包括係喺出錯嘅時候，究竟邊一樣嘢先係啱啦？點樣去 verify 呢啲嘢啦？咁所以咧，講咗咁耐，其實我哋亦都頭先講個泥釘設計嗰個 tools 咧，都係靠 AI 幫我哋寫出嚟，然後靠人去再去 verify。呢個就係vibe coding 嘅力量啦。咁亦都 enable 咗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咁所以我哋而家係不斷地做緊好多唔同嘅新嘅機械人去幫我哋去做個 design， 去做一個 design optimization。咁啊，其實最後啦，我哋成個 AI 或者 RPA 或者各樣唔同嘅新嘅 technology 出現咧，改變咗我哋成個產業去點樣去 produce 個 value， 亦都改變咗我哋成個工程界點樣去同人 communicate， 點樣去合作。咁希望今日俾到一個 insight 大家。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咁多。Thank you。係大家好啊，我係 Kenny。咁開始呢個 session 之前，首先多謝大家參加呢個 seminar 啦。其實我哋個 seminar 咧，舊年咧遇到黑雨，咁全場其實係爆滿嘅。咁今年咧咁啱咧遇到咧，其實喺科學園咧，亦都咁啱。我聽講話下晝咧係有另一個咧都係相關嘅論壇，係啦，即係好百花齊放嘅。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同一時間咧，呢個場咧都依然咧係滿座，係啦。咁好明顯咧，就係因為我哋今日嘅嘉賓咧係非常之，大家可能都係朝住佢哋嚟㗎。咁所以我哋第一個問題咧就俾房署嘅個要分行工程師Romeo啦。咁其實我借咧 Romeo 咧頭先個 presentation 有張 slide 咧就提到咧房署同埋兩個 R&D centre 啦，一個就係 ASTRI 啦，另一個就係 Hong Kong CRC 啦。咁其實喺房署咧，其實喺推動嗰個科技喺即係 construction 嘅應用咧，其實行得好前嘅。我哋見到喺其他政府部門推得多，但房署好似喺呢一方面咧，其實特別係當初其實有一個點樣嘅構思咧，係去推動個產業啊，或者係將個技術做一個標準化咧。好多謝提問。歷嚟咧就房委會推動應用科技咧，其實都有啲邏輯去諗嘅，因為我哋唔係淨係用一個技術，我哋用得嚟咧就要同個業界去合作啊嘛，係嘛？所以咧我自己入邊咧就有個模糊衝突理論嘅，即係有啲嘢咧啲技術究竟係咪清晰嘅咧？就可能有啲嘢好清晰，有啲嘢唔係好清晰。個模糊性強唔強？個衝突性咧就係你要推呢樣嘢出嚟嘅時候，業界嘅反應反響究竟大唔大？你梗係希望推一樣嘢出嚟，模糊性又好低，衝突性又好低，係嘛？咁我哋即刻做到啦，係嘛？咁所以我哋咧一定要搞清楚究竟嗰樣嘢個 point 喺邊度。機械人咧係其中一樣咧，當時個模糊性比較高嘅，因為都唔知道究竟應用嘅層面喺邊度。咁所以我哋就會用一啲時間去解決呢個問題，係有啲5年嘅計劃去做。
咁但係有一啲清晰少少嘅，譬如話啲安全嗰啲就唔可以有思考㗎啦，一定要做㗎啦，係嘛？咁就算你話喂嗰啲工人覺得好煩喎，咁但係安全係優先嘅，我哋一定要做嚇。咁所以我哋要分清楚係啲乜嘢嘢。咁標準化好簡單啦。如果嗰樣嘢係已經透過一啲方法去執行咗，而有回收出嚟咧，我哋喺合約上邊就係要寫落去嚇。咁所以如果有一啲嘢我出完之後個 resource 覺得都仲係要深化嘅話，我唔會咁快寫落合約度嘅。我可能就係喺啲鼓勵性嘅加啲技術評分，等個業界慢慢透過時間去熟習。熟習完之後，嗰啲樣嘢成熟咧，我咪就去合約嗰度一陣要使用咯。咁就會係我嘅標準化。但係呢個標準化嘅目的咧，就唔係淨係香港用，但係我希望就可以輻射翻出去嘅。因為其實喺內地咧，包括近啲講深圳啦，佢哋本身都有一個標準化委員會嘅。咁所以喺入邊咧就好多範嘅。我自己本身喺嗰度嘅一個裝配式建築、人工智能同埋機械人嘅委員嚟嘅，所以我就會知道呢幾方面嘅重要性嚇。咁我在座嘅其中一個業界咧，就問多個問題啦嚇。咁我即係今次咧，我哋機會難得。咁其實大家可能業界咧，包括可能ASTRI 啦，其實我哋都想了解下，譬如如果房署咧，其實有咁多技術啦，咁可唔可以俾大家啲顯示咧？就係嚟緊其實會唔會有啲技術，尤其喺智能化呢一方面咧，係房署係嚟緊特別會睇重嘅咧？其實就任何你提出嘅我都睇重嘅，所以多謝你先。所以因為在座都好多人才啦嘛，咁我唯一一樣嘢要提嘅就係科技變化好快啊！尤其是 Agentic AI 嘅出現，即係今日我哋可能申請一啲 funding 去攞一啲budget 去做一啲 R&D， 但係嗰樣嘢可能喺你研發嘅過程入邊已經 by elimination 已經被取代嘅。所以我哋個思考嘅問題咧就係要諗得即係長遠少少。呢個就係可能有一啲技術你要覺得未來會係發展得發揚光大啲嘅，嗰啲就特別值得做。因為如果唔係咧，手頭上面其實我相信在座都知道有好多唔同嘅技術喺市場上邊嘅啦。你要即係俯拾即是你要用嘅話咧，其實好多。咁究竟嗰啲技術係咪喺未來個效益係會更加大，甚至乎個可持續性更加強咧？頭先即係分享過有啲 AI 或者係 robotic 嗰樣嘢咧，就可能即係其中一個例子咯。因為以前嗰啲嘢咧執行性咧都仲係要我哋人去執行，而家漸漸咧好多嘢執行性咧已經係透過系統性去執行。咁嗰個 AI 嗰個思考個思維咧已經唔係淨係俾一個 solution 嚟，佢直情係執行能力方面。所以呢樣嘢咧，我哋必須要與時並進，去一齊去睇。我希望多啲同業界參與呢啲咁嘅交流活動啦，從而就可以同咁多精英可以分享下，咁係咁多。好，咁多謝 Romeo 先。咁下一個問題咧就問有利集團嘅黃萬敏博士啦。咁其實Rosenda我知道咧，有利其實喺建築方面咧，好多其實都係行好前嘅，咁亦都係香港可能第一個公司咧係 involve 嘅，可能係 MIC 啊，或者頭先提到 blockchain 啦。咁其實喺應用科技呢方面咧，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俾在座嘅啲嘉賓咧？其實可能大家都想學習下啫。有利其實喺呢一方面嘅創新咧，其實喺嗰個投入啊，同埋嗰個效益啊、成本方面咧，即係頭先個 presentation 都有講到，可唔可以舉一兩個例子？只可以俾到大家有啲insight， 即係點樣係當初係點樣構思，或者係啦，即係個 motivation 啊，背後嗰個思維係點樣？好啊，多謝呢個問題。不過簡單啲講咧 ，Romeo 叫我做乜我就做乜噶啦。阿 Tara 可以 collaborate 嘅嘢我就即刻做噶啦。咁如果用個酒店嚟講啦，咁我哋酒店都似乎係全世界最環保嘅高樓啦。咁嗰陣時我哋個 mindset 就係好簡單，我哋係一個 contractor， 一個 developer。當我有機會做自己嘅工程嘅時候，係咪要做到極致咧？呢個第一個 point。第二個 point 就話我哋成個家族比較環保，咁我哋中意科技，我係一個 data freak 嚟。咁即係既然係咁，我再做我呢個酒店嘅時候，我係咪應該要做得更好咧？咁所以我哋用咗好多硬件，嗰啲硬件全部係好 high coefficient。跟住我哋加埋個 variable speed 落去，喺我哋嘅酒店 implement 咗，再加上最初咧未有 AI 噶嘛，未有 data， 咁我哋寫自己 algorithm， 跟住夠啦，我到2018夠啦，7年嘅 data 夠晒，我再做 AI 再用嘅時候咧，真係 further 再有頭先我 mention 過 7.91%， 咁所以呢啲全部正正係要做出嚟，係一個 process 嚟嘅，咁所以唔會話即
刻就可以一步到位，唔可能咁樣。咁所以嚟緊呢，我 chairman 都有個好 tough 嘅 rules 俾我哋要 follow 嘅，就係個 payback 唔可以多過4年。但係我哋做每一件事情呢，起碼我呢係做到2年就可以 payback 可以回本㗎啦。咁我覺得呢個同錢個 commercialization 都好重要。好似 Romeo 成日 mention 話，係咪個認受性廣泛性其實係嘅。你諗嗰樣嘢以為好好，但當你實際做 application 嘅時候，其實係兩碼子嘅事，係需要好多翻穿嚟。咁所以呢個韌力咧係好緊要。所以我覺得嚟緊咧呢件事，大家係要集中火力去做咯。咁我亦都好開心啊，見到 Ricky 喺度啦。即係我哋個合作就係話，我哋做嘢唔係淨係用科技咁簡單。Blockchain who doesn't know it？我哋做到，但係點樣用個 blockchain 技術？點樣能夠 tackle 咗唔好有 greenwashing？點解 carbon credit 重要？因為呢個係世界性嚟緊嗰個世界性嘅 trading 就係咁樣行。如果我哋個香港嘅 stock exchange 唔咁樣行前少少嘅話，咁我哋將來點算？係咪？所以變咗喺呢啲情況上面咧，唔係淨係自己獨自其身就可以，係同好多人好似 Ashley 咁樣啦，多啲 collaboration 同埋我哋行內嘅專家一齊用心咁樣去睇。其實我邀請大家，即係如果大家對 carbon credit 呢個有興趣嘅話咧，真係可以約我哋去傾傾，因為喺我哋香港嘅 climate 裏邊咧，唔係咁容易做到。我哋高樓 very dense population， 我哋個 urban fabric 好 dense， 亦都人口密集，即係同 EU 個 standard 係爭好遠。咁所以嚟緊呢啲好多唔同嘅嘢，有自己國家嘅碳普惠啦，係咪可能一個 mixture？for 我哋自己亞太區有唔同嘅 perspective 咧，咁呢啲都係靠大家嘅努力，一齊好用心，亦都好 scientifically prove 呢件事唔係自己話掂就掂，嗰件事係大家都覺得咁樣 trading， 咁樣可行性係高先可以做到咯。咁我知有你咧，唔止係酒店㗎嘛。咁頭先提到其實喺自動駕駛啊，或者係無人機方面咧，其實都有啲部署嘅。咁聽咗阿 EMC Rosanna 嗰邊嘅，我唔知你喺呢邊可唔可以亦都舉個例子，同大家分享下你無人機嗰邊嘅睇法？唔係，我睇埋 EMSD 嗰度咧，我未有嗰個眼鏡，我已經即刻佢講完，我即刻問我可唔可以買下呢個眼鏡，我覺得好玩呢件事。我要做 laser 係啊，我真係好掂嘅事情。咁我覺得亦都可以或者分享下我自己 very close to my heart 嘅 startup 係咩咧？就係我論文未撳入去之前，我已經 form 咗間 startup 做我嘅 vision。咁嗰個係咩嚟咧？就因為我正係喺建造業咁多年咧，我有好多痛點，好多嘢想做。其中一樣嘢亦都高人叫我做，咁佢話 Rosanna， 你係咪可以做啲軟件出嚟？我哋做到更加好，我唔需要用外國嘅軟件，我自己香港自家隻 create in Hong Kong 嘅嘢。咁我話你傻咩？係咪先？呢樣嘢係好難度高，嗰啲已經攞晒全世界 market share， 我點樣去做咧？但係當 ChatGPT 3出嚟 ，Web3 出咗嚟嘅時候咧，我覺得有機會。咁所以正咧，我個論文去到尾部咧，我係轉咗最後我想要做個 vision。咁嗰個 vision 我想做咩咧？就話我希望唔單止要用 ChatGPT 係一個方式，亦都要用我哋清華同樣嘅方式去做同一件事。呢個第一，將我哋嘅 knowledge 變成 bot train 咗佢，全部都 RAG。點解我要咁做？點解唔直就 LLM？ 因為太貴，個運算太貴。當我哋將啲嘢分散去做嘅時候，成件事 proven 咗個樣 work 之後，跟住我哋再拎通佢。我希望嚟緊可以做到，希望有 tech 嘅 support 係咩咧？就係我將3、4、5D 咧係唔單止 technically 去做到，我想 verbally 講咗出嚟嘅時候就變 prompt 就已經識得畫 BIM， 而畫完咗出嚟我已經識得可以起到。而嗰件事咧唔係天馬行空，即係一步一步做出嚟。我唔知自己得唔得啊？咁所以 anyway， 即係如果有 Romeo 嘅支持啊、EMSD 嘅支持同埋全香港Ashley tech 嘅支持，有班有心人咧，我哋覺得或者不停咁去努力咧。我好希望今年年尾出年年頭，我有些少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咁呢個就係我最用心嘅 little baby。我諗 Ashley 好多 team 會想同你約時間再傾傾。係啦，咁跟住下一個問題咧就係俾Melissa 喺EMC 嗰度咧。咁其實我諗大家咧，其實我自己呢邊嘅話咧，我哋做唔少 construction 嘅嘢啦。但係其實今日個 seminar 咧專門咧想請 EMSD 講一講 Sandbox。我諗大家咧好想了解下咧，即係喺無人機咧喺政府尤其係 EMSD 嗰度推動咧嗰個應用方面啦。咁尤其大家可能入 Sandbox。可能都 construction 嗰度都有啲嘢想做啦，又或者包括其他成個 smart city urban planning 嘅嘢。咁唔知 EMSD 覺得喺嗰個呢一個範疇咧，其實有啲咩位置係應該要加強，或者係本身由 EMSD 或者政府呢邊咧，其實係喺度推動緊嘅咧。咁可以分享下俾業界。咁我都講一講啦。其實咧
呢一個 sandbox 啦，最主要其實係由民航處牽頭嘅。係啊，咁我哋 EMSC 啦，咁都係其中一個 players 啦，叫做係啊，咁就都係同大家業界一齊啦，咁就去入呢一個申請嘅，係啊，咁但係譬如話喺 construction 方面可以做到邊啲類型嘅工作咧？我了解咧喺政府其他公務部門佢哋啦，咁其實佢哋都係比較用得多，都係喺地盤嘅工地嘅安全啦，亦都有一啲做 progress tracking 啊，即係譬如話喺建築期啦，咁就可以一路利用無人機咁就去睇住呢一個建築嘅進度咁樣啦，咁就會比較做得多啲。係啊，咁其實而家喺有咗呢一個sandbox 之後啦，我睇到其實佢飛行嘅範圍其實就越嚟越大嘅，係啊，咁其實可能未必 construction site 咁簡單啦，咁有好多平一啲交通啊、道路啊，咁其實譬如好似我哋EMSC 咁比較多睇啊，可能有機會路燈啊等等呢啲，其實都可以將來會有好多機會啦，可以透過無人機嘅 inspection 嘅技術啦，去簡化翻我哋嘅工作咯，係。因為我見到喺你 presentation 入面提到個超視距啦，咁其實嗰個喺 sandbox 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大嘅一個突破，咁即係多咗好多。頭先都提到啦，其實可能喺 data collection 同埋個人手方面嘅話，其實會節省咗唔少嘅。咁喺呢一方面，其實本身嗰個喺香港嗰個推進咧，其實依家係去到咩情況咧？呢個都係跟翻係 CAD 去嗰個 sandbox 去批核嘅節奏嚟嘅，係啊，咁都有好多，其實我理解佢有好多機構啦，都係好希望做呢啲咁樣嘅超視距嘅inspection 嘅。咁政府其實我覺得 CAD 係好支持咁多政府部門嘅運作啦，係啊，咁所以其實頭先我哋講我介紹嗰兩個 project 啦，都係我哋 sandbox 入去嘅項目，咁就可以係利用超視距啦，可以慳到一啲人手。咁頭先比較顯著啲就真係喺呢一個墳場嗰度啦，咁樣去做。咁其實未來啦，更加多政府都會做呢一樣嘢嘅。咁頭先講啦，睇街燈啦，甚至乎其實而家喺內地就可能真係盛行啲嘅，咁就係佢哋會有一個平台，咁就係監管住，唔係叫監管，監察邊個？監察住，係啊，咁就好多唔同位置，咁啊裝咗好多 dock 啦，咁佢就可以做一啲 city management，例如可能睇下有冇人亂咁倒垃圾啊，係啊，又或者喺邊度有一啲交通嘅事故啊，咁跟住譬如話，做一啲可能河流啦，有冇啲地方泛濫啊等等咁嘅工作，咁其實政府其實未來都係好想推行嘅呢個，係啊，咁所以喺呢一都係會應用到呢個 BVLOS 嘅技術啦，係啊，咁所以都會有好多嘅發展。OK，咁我延續頭先無人機呢個咧，其實我就想問AECOM 嘅 Keith 啦，咁我可能會拉翻個 RPA 咧，我哋想拎翻落去咧，真係咧 robotics。咁我知道咧，其實 AECOM 有啲 project 咧，譬如喺一啲可能無人機嘅一啲圖像嘅採集以及分析嘅部分入邊，其實你都有一啲嘅應用喺度幫手做緊啦。咁譬如可唔可以舉個例子，以你嘅 RPA 同埋嗰個無人機嗰個應用方面嘅，可以俾大家啲 insight。咁無人機本身就唔係我自己嘅專長啦，咁亦都公司其實有其他團隊去處理緊啦。咁但係喺個 RPA 入邊咧，其實我哋都一路配合緊唔同嘅團隊去做呢件事。咁包括就係其實海量嘅 data 翻咗嚟，咁究竟點樣 process 啊、renaming 啊，點樣去將佢做個geotagging 啊呢啲各類型唔同嘅 exercise 咧，其實我哋而家可以用好多唔同嘅 GIS 嘅技術去做啦，咁亦都可以配合唔同嘅sandbox 啦。咁喺我哋其實而家
地政會有佢哋 open source 一紮相啦，點樣可以將唔同一個位置嘅 history 揾翻出嚟啊，各類型嘅嘢，其實我哋一路做緊啲唔同類型嘅 testing 啦。咁其實我主要而家都一路喺度 internal 係試緊，究竟可以睇到幾多啦？究竟係像素嘅限制啊，定係乜嘢嘢嘅限制啊？咁以前嘅時候，其實可能你玩緊係一日一張相咁 fit 落去個 AI 度做，咁但係而家其實可以 by batch 咁成堆相堆落去，咁然後等佢去一次過處理啦。咁其實好多時呢啲嘢就係頭先講，可能 agentic AI 啊，或者各類型嘅嘢係terminology 我哋唔好去深究啦。咁但係其實係點樣用個 RPA 配合個 AI 兩樣嘢去同時做，去令到個 AI out 出嚟嘅嘢可以適合個 RPA 去一路不停地重複去做。咁當然啦，頭先講就係話，其實如果一步錯就步步錯，將來就會更加大件事。咁所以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其實我哋要做好多唔同類型嘅 testing 去試清楚究竟係有幾大嘅 risk 喺度啦，個 accuracy 可以去到幾多啦。咁呢個都係我哋一路以嚟做緊嘅嘢啦。咁亦都其實喺個 image recognition 度，我哋都試緊唔同嘅新嘅 model 啊，唔同嘅技術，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呢件事係做得好啲，係啊。咁亦都頭先講就係其實喺個人為嘅工程師介入入邊咧都重要嘅。咁我哋究竟個關卡喺邊度？點樣可以方便到個工程師好快咁樣去 confirm？咁以後個工程師其實，就頭先講，唔好成日都要我撳嗰個掣啦，我淨係撳下 approve 嗰個掣咪算咯。咁你俾啲有用啲嘅 tools， 我咪可以淨係處理嗰一個工作。其實係令到嗰啲低效能嘅工作咧，就俾個 RPA 去做。咁然後個工程師就處理啲高效能嘅嘢，去淨係 make decision， 就係靠我嘅經驗去 make 呢個 decision。究竟你 AI 揾出嚟嘅啱唔啱啊？咁樣去做呢件事。OK，咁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嘅，咁或者嚟緊呢最後咧，就想問一個咧一個 open question 就俾在座咁多位啦。咁其實我哋今日個 topic 咧，其實有關於成個 urban planning 嘅，有個 AI 啦。咁頭先四位咧都已經講咗你一啲頭先自己範疇入邊一啲現有嘅一啲技術。咁我哋想前瞻下，譬如未來咧5至10年咧，咁又點睇咧？即係有啲乜嘢？其實我哋喺你哋嘅 view，我哋應該係要pay more attention 嘅喺個成個嗰個建設，可以令到咧成個 city 會 planning 咧會更加好啲。或者我哋由羅苗開始先。女士先啦，好嘛？好。係啦，咁我哋或者Rosanna 講先。前瞻我唔敢講喎，喺咁多大哥大姐面前，我唔敢講前瞻。不過如果我自己嚟講咧，我覺得我做緊嗰個 solutions，我希望能夠成功，唔係因為賺錢嘅問題，而係希望係唔需要用 currently 我哋而家嘅軟件去做嘢。呢個第一。第二就話 AI 唔係咁簡單，唔係話 AI 就乜都得嘅，絕對唔係。你係用乜嘢 AI 做啲乜嘢嘢嘅嘢，同埋個 LM 點樣去做，點樣利用，將啲嘢 intertwine，然後做咗個 solution 出嚟，係幫助到我哋業界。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最大嘅重點。第二個 point 就話，如果因為呢個實在太 close to my heart，besides 我哋個 carbon credit trading platform， 我會覺得我希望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希望我自己先啦。做嘅嘢唔單止為咗我香港好，我希望我哋嘅 solution 能夠為自己國家同埋跳出去。我哋做嘅嘢雖然係唔同 ，let's say 如果我 solution 真係做出嚟係掂嘅話，點解我唔可以 localize 佢，可以喺阿拉伯國家可以用呢？點解我唔可以 localize 去喺一啲 Spanish 嘅國家、Hispanic 嘅國家可以用到呢？有啲嘢係可以 localize 到，有啲嘢係要將佢本身行內嘅巧妙放咗落去，咁我哋先至可以前進。因為嗰啲嘢實在係做到。再翻嚟講，有啲嘢咧唔係可以 AI， 一定要裏邊個 data 而 proven 件事係行到，所以 agentic AI 都好重要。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啲 solutions 做出嚟嘅話咧就係唔三唔四，並唔係 garbage in garbage out 咁簡單，而係你講緊嗰件事係要點樣做。因為我哋做建造業嘅話咧，我哋真係起樓，起樓唔啱個 structural wall， 你剝咗佢真係會冧樓噶嘛，係咪？咁所以有啲嘢係唔可以做，所以你 train 個 model 嘅時候要好緊要啲嘢係點樣去 train。咁同埋我希望能夠做到，暫時我 solution 係由個 contractor 嘅 perspective 同埋 developer 嘅 perspective。我希望我做完咗之後，如果有機會能夠做到，我希望能夠做到政府個 approval
去做 approve 嗰件事個 perspective， 咁令到我哋成件事唔需要再用紙，喺 digitalization 嘅世界裏邊，我哋睇到晒 approve 晒做到，咁我哋先至有提高到個生產力，同埋嗰件事係起到樓啊，最緊要。咁我諗大家都會放心啲，即係 AI 都唔係萬能嘅，技術唔係萬能，即係落地好緊要嘅，係啦。咁或者好快我哋睇下Raisa 會有個補充。我自己就唔敢講咩前瞻，我就跟緊世界個 trend 去睇嘅啫，係啊。咁我咧就留意到咧人形機械人嘅發展啊，係啊。咁就喺近年嚟講，真係發展得非常之迅速，係啊。咁即係各個機構啦，都開始一路去研發啲功能，亦都睇到其實佢啲手啊、腳會靈活咗好多，可以做好多即係代替人做嘅事，係啊。但我就 observe 到一點咧，就係咧頭先 Romeo 咧有一張 slide 咧，我覺得好 inspiring， 就係講政商學研啊。係啊，我發現咗咧，就呢一個機械人嘅生態鏈咧，我覺得喺香港嚟講咧，就似乎咧唔算係好完整喺今天。我覺得都可以有好多嘢做到嘅，係啊。咁包括啦，其實喺早期嘅開發嘅時候咯，其實我覺得係因為而家就算做人形機械人，咁好多時大家翻嚟要用二次開發嘅。係啊，咁但係香港就似乎我覺得係未夠人才做呢件事，係啊，咁我覺得喺如果學界嚟講咧，有更多呢一類型嘅課程，可以培育到啲新力軍啦，咁可以係做到呢一類型嘅開發，係可以更加支援到我哋未來可能想一個更自動化嘅社會咁樣啦，係啊，咁另外喺去到做保養啦，因為其實做啲科技啦，除咗真係誕生嘅時候啦，咁其實喺運作啊，都大家希望可能想去一個長少少嘅 life cycle， 咁所以其實都要有一啲支援啦，咁就係對於去做 maintenance 方面，咁所以我就覺得係應該喺培育人才啦，係啊，咁我哋覺得要睇嘅得更加重嘅。OK， 咁我哋聽埋阿 Keith 嗰個俾啲 insight， 跟住最後我哋請 Romeo 再總結。好，其實頭先都講啦，過去嗰一年零啦，嗰個 LLM 嘅大爆發之下咧，其實多咗好多唔同嘅 opportunities 喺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creativities 喺度。以前我哋寫 program 一定要揾個 programmer 去幫你去揼，咁而家其實好多 vibe coding 啊，好多唔同類型嘅方法去幫你做到嗰件事，我會覺得係嚟緊嗰啲RPA 嘅類型嘅嘢咧，係不斷地會生好多出嚟。尤其是喺我哋工程界入邊咧，好多嘢我哋要跟住某一個規範去走，我哋想嗰啲嘢係標準化流程去走嘅，去限死大家點樣做，去可以好容易咁等你知道嗰件事係咪安全。我諗呢一方面其實會不斷地係爆發式咁樣去出現，咁包括係可能做唔同類型嘅設計啦，咁而亦都政府就唔會放過我哋啦，即刻就會問我哋每一個設計係咪最平啊，係咪可以做得好啲啊？咁所以喺呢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其實我諗將來個設計上會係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變化，好似頭先講咁，喂，有30-40個選項俾你揀，最適合你而家用嗰個，咁我哋就會可以做到個成本效益控制得更加好啦。咁呢個都係喺科技上我哋點樣去應用，令到成個工程界係可以提升到個形象。OK， 好，我咪交俾你。好唔敢講咩總結，因為我就講啲秘密俾你聽啫。係，即係其實我點樣做科技嗰啲insight 標嚟咧，其實就係大概13五規劃開始嚟嘅。即係我哋要睇緊個國家發展大局先。從13五規劃咧已經入邊提到用機械人嘅發展嚇，咁所以我係睇咗之後，我喺2019年先開始研究用機械人。咁從13五、14五到而家15嘅規劃咧，我哋唔係討論香唔香港嘅問題。我哋討論香港、深圳、廣州呢個產業集群嘅問題，所以我哋眼光首先就要放翻遠少少啦，係嘛？如果講緊前瞻咧，我對個人嚟講咧，我就會想作為即係政、專、產、研嘅合體，因為跨領域咧係好重要啊。如果我哋淨係討論一個技術性嘅問題咧，喺技術性角度睇咧，就會好容易跌入啲陷阱嗰度嚇。咁所以喺未來嘅話，我就會建議咧，就大家睇睇15五規劃。咁喺嗰個入邊嘅內容其實就好豐富，去睇緊未來嗰5年究竟發展係點樣樣嚇。
好，咁時間我諗都差唔多，咁啊再次多謝4位嘉賓嘅俾嘅咁精彩嘅演講啦，係啦。